Hello，我係 Shelly。上一集同大家分享過英國有啲乜嘢咁好啦，咁今日呢，我就冒住俾人屈我係唱衰英國嘅風險，就同大家分享下呢，喺英國住咗一段時間呢，英國會俾你覺得有啲乜嘢係唔好嘅。咁呢條片呢，志在都係俾大家多一個角度去分析下移民英國呢一件事啦。咁其實理性嘅人都會知道，任何嘢咧都有兩面嘅，任何地方都冇話一面倒嘅好或者唔好嘅。咁我哋要做嘅咧就係要衡量佢嘅優點同埋缺點啦，佢俾到你嘅嘢係唔係你覺得有價值嘅嘢咧？咁同埋佢唔好嘅地方，你又係唔係能夠包容呢？咁英國第一樣唔好嘅嘢咧，就係非常重稅啦。咁佢比起香港嘅話咧，個入息稅咧係高好多嘅。買嘢咧，亦都係要俾增值稅啦。咁雖然話超市啲嘢咧係好平嘅，計咗增值稅都係好平。咁但係咧，除咗超市嘅嘢之外咧，其餘嘅嘢咧就會普遍比較貴啦。例如剪頭髮會比香港貴啦，寄嘢又會比香港貴啦。咁同埋咧，英國咧其實好多時都會用一啲 online 買嘢嘅。咁 online 買嘢咧，普遍咧都係冇得 free shipping 嘅，都要俾嗰個 shipping cost 啦。咁 shipping 再加埋嗰個增值稅嘅話咧，其實咧就會都幾貴下嘅。例如我喺香港買開嘅一啲法國做嘅嘢同埋美國做嘅嘢咧，喺呢一度買咧就會貴好多。縱使英國同法國咁近咧，但係咧買同一件貨咧，其實我喺香港買咧係會平過喺英國買。咁仲有資產增值稅啦，如果你炒樓炒股，你賺到錢嘅話咧，咁你過咗個免稅額嘅話咧，你又要俾一部分去要做資產增值稅，咁呢樣咧就香港唔使嘅。同埋亦都有遺產稅啦，香港冇嘅。咁但係如果英國咧，你承繼嘅遺產過咗某一個額嘅話咧，又係要撥一啲去俾嗰個遺產稅。咁如果想睇一般嘅打工仔，佢平時喺英國生活要有啲乜嘢稅交嘅話咧，可以睇呢個 video。喺入邊咧，我就同大家介紹咗唔同嘅稅項啦，同埋佢哋嗰個稅率係幾多 percent 嘅啦。第二樣英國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個天氣啦。咁喺香港咧，可能大家而家覺得好熱，咁但係其實咧喺英國住耐咗咧，你就會好嚮往呢一種炎熱、陽光普照嘅天氣噶啦。英國呢一邊咧係夏天短，冬天長啦。而且咧，即使夏天咧個天氣咧都可以好反覆嘅。例如而家咧係6月啦，咁應該係夏天啦。但係今日咧，其實出面就好凍，啲人出街咧都要着褸嘅。咁其實最主要係因為咧，英國咧係長年都好大風嘅。咁咧佢個天氣係暖定係凍咧，就取決於有冇陽光啦。因為當佢咁大風嘅時候咧，有冇陽光照射住咧，就會覺得好凍嘅。咁如果有陽光照射住咧，你就會覺得好舒服啦。因為陽光照落嚟，咁你又有啲風咁樣吹下吹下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嚟咗一段時間咧，你就會發覺啲人通常就算夏天咧都會着長衫長褲啦，因為咧就要準備定日落之後冇咗個陽光咧，去迎接呢啲大風嘅好凍嘅時刻啦。咁如果平時出街着得性感少少咧，一個太陽落咗山咧，你就會好痛苦噶啦，因為啲風咧凍到吹到你起雞皮。咁同埋好快冬天又會嚟臨噶啦，夏天其實好短啦，大概9月中開始啦，就會開始涼嘅。咁啊，秋天，然之後好快咧就會冬天啦。咁冬天咧就會好凍啦，又會有落大雨啦。咁英格蘭都好啲嘅，如果喺蘇格蘭嗰邊咧，就會好多行雷閃電、狂風暴雨，咁就會更加惡劣嘅個天氣啊。同埋冬天咧，嗰個日照時間係好短嘅，咁咧好快就日落噶啦，又好遲先日出嘅。咁所以咧，成日咧個天都會黑蚊蚊啦，咁咧你就會冇 mood 出街嘅，好多時間咧都係留喺屋企。第三樣英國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香港人咧要適應呢一度嘅文化啦。無論你個英文去到幾好都好啦，始終你就唔係呢度嘅人，你都係需要時間適應嘅。咁我自己都仍然係好努力咁樣去適應緊。縱使呢一度嘅人佢係幾 nice 都好啦，始終咧都有一啲文化咧，你係需要時間先至融入到嘅。例如係虛偽嘅文化啦，懶客氣、懶幽默、虛偽。放飛機嘅時候又唔講明，又要作一大堆藉口。當佢哋懶幽默講冷笑話嘅時候咧，你都必定要禮貌地陪笑嘅。同埋仲有絕對公平嘅文化啦，AA 制嘅文化啦。
仲有就係充斥住音樂啦、飲酒啦同埋 party 啦，呢一啲咧都係要適應嘅。如果你係返工嘅，咁你都要有心理準備，你要同你嘅同事去 happy hour 啦，摸酒杯底啦。咁如果你係同朋友出街嘅話咧，你都要有心理準備，你係好多時候咧都係要去飲下酒嘅。咁下一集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喺英國嘅愛情故事啦，深入咁樣咧同大家分享下香港同埋英國嘅文化差異。第四個英國唔好嘅地方就係個失業率高。其實自從吹嗰個脫歐風開始咧，個經濟都麻麻地嘅。咁之後就再加上個疫情咧，咁所以其實呢度揾工咧都係有難度嘅，即係而家呢個階段。咁我自己都有啲英國嘅朋友咧，佢哋都因為疫情嘅時候咧就開始俾人炒咗啦，而家都未有工做。咁有啲香港人咧，佢哋就諗住話，我嚟到英國咧，我就嚟做啲北雪糕啊，或者倒垃圾嘅工啦。咁但係其實事實上咧，其實呢一啲工咧，而家咧都已經係好多白人嘅後生仔女咧做緊㗎。咁你要揾到呢啲工要做咧，都唔係容易嘅。咁其實如果香港人過嚟咧，咁有好大機會都係侍應啦，又或者係唐人街入邊可能做sales 或者收銀員啊、執貨啊咁樣會大啲機會。第五，英國係個好慢嘅地方嚟嘅，佢嘅節奏係好慢㗎，你係不能夠心急嘅。如果係政府處理一啲申請嘅話咧，你要預起碼你要等幾個月先至會有 feedback 嘅。咁如果你要睇醫生嘅話，睇急症咧，除非你真係好緊急嘅情況，如果唔係都冇急症睇㗎啦。咁如果普通 GP 嗰啲咧，你都係要等嘅。咁我曾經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，我喺個浴缸嗰度跣到啦，咁即係割開咗我手踭嘅位置啦。咁其實嗰陣時咧，我都好想去揾到醫生去睇嘅，但係咧我依度嘅朋友咧，佢哋勸諫我咧，其實你都睇唔到㗎啦，你自己快啲揾嘢止血啊嗰啲咁樣啦。咁縱使其實我嗰時我已經覺得自己好嚴重啦，因為已經流血不止啊，暈㗎啦。咁但係咧都係最後都係冇睇到醫生嘅，都係自己都唔知點樣捱過㗎啦，都唔知點樣搞掂咗啊，係啦，最後咁所以係啦，如果呢一度嘅人咧，佢哋英國家庭咧，佢哋自己屋企都會儲備一堆成藥啦，感冒藥啊、發燒啊、咳水啊嗰啲止痛藥啊，係啦，咁佢哋都會有呢啲咁樣堆積住喺屋企咯。咁因為就算喺呢一度咧，你睇完 GP 都好咧，你都係攞住嗰張方，你都係要去藥房再買藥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喺英格蘭買藥嘅話咧，其實仲係要俾錢咯。如果係蘇格蘭啊、威爾斯同埋北愛爾蘭咧，就處方藥就唔使錢，但係英格蘭咧，你都係仲係要俾錢㗎。咁如果超市買嘢又係啦，你不能夠心急啦，除非你係自己用自助嗰啲 counter 啦。如果你喺排隊嗰啲拎嘅話咧，你就係要等佢哋好自由咁樣去嘟機，同埋好自由咁俾錢咯。咁同埋啲人去超市買嘢咧，永遠嗰啲人係揸架車去買好多嘅，咁所以咧你就只能夠慢慢等㗎啦。咁咧佢哋咧就同香港唔同嘅，香港人咧可能一早已經好心急攞定錢咁樣一嘟晒就俾錢㗎啦。咁但係咧喺英國咧，佢咧就會嘟晒所有嘢啦，佢就嗰個顧客咧佢仲會慢慢放入去自己嗰啲車啊、嗰啲籃啊，然後咧放好晒咧先至再三喺度問幾多錢話，跟住先至好自由咁樣去攞卡出嚟俾錢。如果俾 cash 嘅話咧，就仲慢啲。餐廳亦都係啦，你不能夠催佢嘅。我最初喺度咧，我都唔知啊，我都催佢。我問佢：咦，做乜咁耐都未有嘅？咁但係原來係個文化係咁樣嘅，即係佢哋唔會食快餐嘅，係啦，佢哋會比較慢嘅個節奏。第六樣唔好嘅地方就係咧，交通費係絕對比香港貴嘅。咁喺香港咧，我哋搭巴士即係就算過海都好啦，20蚊都 OK 嘅啦。咁但係如果喺呢一度搭巴士嘅話咧，一上車一嘟咁
起碼3磅4磅㗎啦。咁如果搭地鐵嘅話咧，其實啲地鐵站好近嘅，你要行都可以行到。但係如果搭地鐵咁樣幾個站咧，就2磅幾㗎啦，2磅幾起跳㗎啦。咁所以就佢個交通係冇香港咁方便，但係就絕對係貴過香港啦。咁同埋佢嗰個公共交通嘅營業時間亦都冇香港咁長嘅。咁所以如果喺呢度要搭公共交通嘅話咧，記得一早要 check 好啲時間表啦，即係費事出完夜街又冇車返屋企啦。咁或者可以考慮揸車咯，因為如果揸車嘅話咧，就會比香港平嘅。第7點係食物嘅質素啦。雖然我之前見過有人留言反駁啦，就話唔係喎，英國都有好嘢食嘅喎，都有米芝蓮餐廳嘅喎咁樣。咁但係我喺 London 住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去幫襯過好多出名嘅餐廳嘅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始終可能因為喺香港係美食天堂啦，我覺得同樣嘅價錢咧，的而且確係香港係好食好多咯。咁英國我覺得我 generally 我覺得佢個食物質素係一般，但係就相對地就貴好多。第8點就係英國相對地係會悶好多嘅，佢冇香港咁多姿多彩、咁五光十色嘅。如果你係住大城市都好啲，大城市咧嗰啲博物館啊、美術館啊、市集啊就會聚集啲啦，商場啊咁樣啦，即係都會有大商場嘅。咁同埋大城市嘅話咧，就會有酒吧啦，即係都有夜生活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住啲冇咁大嘅城市啦，甚至乎即使你係大城市，但係你唔係住喺市中心啦，又或者你唔係住城市，你住一啲小鎮咧，咁其實咧都真係幾悶下嘅，係啦。咁講真，就算你住大城市，你住喺近郊，即係唔係市中心，你都未必會下下去市中心啦，即係你都會覺得有距離，因為就算 London 都好，你都要搭火車，你先至去到個市中心噶嘛。咁所以如果你唔係住喺啲市中心嘅話咧，咁可能咧就會悶啲咯。你會用多啲時間留喺屋企睇電影、煮嘢食咁樣咯，另一種嘅生活模式。咁就正因為英國嘅生活係如此苦悶啦，咁所以咧少少嘅活動咧，佢哋已經係覺得好大型㗎啦。例如係倫敦嗰邊咧，每年有個 Carnival 嘅，咁咧其實咧我都慕名而去過一次。咁咧就係喺條街嗰度咧，成群人咧喺度一直咁樣行嘅啫，咁樣中途啲人就會自己好 hyper 就播歌同埋跳舞啦，但係其實冇嘢玩嘅，即係真係成群人喺度咁樣行咧，即係dress up 晒啊，咁樣喺度行咯，就係咁咯。咁係啦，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其實都冇咩特別嘅。係成班人咁樣喺度行咯，咁同埋聖誕節嘅時候咧，就會有一啲嘉年華啦。其實只係類似於香港嘅 AIA 嘉年華嘅啫，咁但係咧已經係佢哋嘅盛事嚟㗎啦，即係佢哋係會講到全城都知，全城都必定要去嘅活動嚟啊！即係其實呢一啲已經係好大型㗎啦，對於佢哋嚟講，咁所以係啦，你可想而知佢哋平時係幾苦悶。不過都係啦，好似頭先所講，另一種模式咯。可能你會去多啲嗰啲動植物公園咯，喺度就。第9點啦，就係英國咧有好多地方都係硬水區嚟嘅。咁硬水有咩唔好咧？佢首先佢會比較容易傷害同埋堵塞你嘅管道啦，同埋你嘅廚具啦。咁然後咧，佢會令到你嘅皮膚係乾燥啲，同埋你嘅頭髮。呢個我親身經驗咧，我覺得真係頭髮係會薄啲嘅。咁我搬咗去軟水區之後咧，就開始厚返啦。咁係啦，咁呢個我覺得係真係會有個分別喺度嘅。咁飲用嗰方面我就覺得唔使太擔心，因為你唔中意嘅，你可以用 filter 濾走佢嘅，即係濾緊一部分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佢真係會個頭髮嗰度係會有影響咯。咁呢9點咧，就係喺英國生活一段時間，你會覺得英國唔好嘅嘢啦。咁就大家睇下點樣去取捨咯。即係可能英國俾到你嘅嘢係你有幾重視嗰啲價值，咁而呢9樣嘢你又係唔係可以包容咯？咁我自己個人認為係可以，即係透過
習慣啊、適應啊咁樣去慢慢去接納咗呢9樣嘢嘅，即係唔係一啲大嘅問題咯。即係如果比較起英國能夠俾到你嘅嘢嘅話，咁我覺得呢9點係可以接受嘅。咁希望呢一集都俾到一個參考價值俾大家去，即係多一個角度去分析移民英國呢一件事啦。咁下一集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嘅英國嘅愛情故事。好啦，咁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